咁我哋而家講第六題啦。咁第六題咧睇落就好似好複雜咁，但係其實我哋可以將佢分成兩個部分啦。咁第一個部分就係橙色，第二個部分就係綠色。咁我哋可以繼續橙色嗰個部分先啦。咁我哋首先要將佢化簡。咁咧，我哋第一步咧就係將嗰個2咧就向前拉。咁後面呢個咧就照抄。咁上面我哋就化簡完啦。咁到下面分母啦。咁分母咧，我哋就將嗰個負咧一樣向前帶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都將佢嘅符號向前帶，所以我哋呢度寫正。咁就係負3次啦。好，咁我哋呢一度化簡就完成啦。咁我哋繼續下一步嘅化簡。咁因為咧呢度係4，咁呢度咧係1/3啦，呢度咧係1/8。咁佢相乘咧會等於24/1。咁我哋都可以寫成24嘅負1次。咁所以我哋咧合拼咗之後相乘啦，咁就會等於 log 10嘅24啦 over log 10嘅24嘅負1次。咁咧，我喺度拆咗佢先。咁佢咧就會等於我哋可以將呢一個負咧就向前帶翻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寫成負log 10嘅24 over log 10嘅24咁樣5次。咁答案咧就係-1啦。咁我哋橙色呢度就計好啦。咁就睇下綠色呢個位啦。咁綠色呢個位咧，我哋可以見到佢呢度係3，咁我哋呢度都可以變成係一個3喎。咁我哋要寫成嘅係-3嘅10次啦，再乘3嘅負11次。咁個答案咧就係因為同底數相乘指數相加嘛，咁即係-3負1次。咁即係答案咧就係-1/3。咁所以我哋將兩樣嘢相加之後咧，就會等於-1減-1/3，咁就會等於-4/3啦。咁我哋答案咧就係 D。